阿俊，嗱嗱声啦，好啊，我哋希望今晚用到艾伦啦，好唔好啊？哇，如果用到就正啊！其实我哋系冇上过网揾资料噶，我哋唔知道噶，唔知道有冇得用噶，你知唔知噶？真系唔知道，我冇留意。我哋抱住个期待嘅心情啦吓。诶，唔好理啦，下一关先啦，开始啦。咦？我哋喺出边喎，仲系头先明明入咗去室内噶。唔系应该就系室内嘅咩？搵阿 Oli 倾下偈先。嗱，讲下嘢先啦。佢几开心啊！之前仲劣噶，仲喺度惊紧嚟噶，系啊，个人。佢喺度推测紧，呢个骑行仲一定系帮我哋啊！几老定啊，真系。好彩有阿尔敏佢提议利用呢个巨人，佢哋先至可以安全嚟到呢、這个补给总部嘅啫。呢、這个约翰就好惊讶，点解有啲咁嘅巨人？诶、哎，话晒其行踪，你点知佢会做啲乜啫？系咪先？我同所有观众讲翻啊，而家暂时佢哋都仲未知道呢个巨人嘅真正身份嘅。哇！呢、這个都好兴奋啊，遇到啲咁好嘅其行踪。哇！如果我哋都有啲咁样嘅巨人帮手，你话几咁好咧？唔使出去搏命先啦嘛！系啊，最紧要巨人系唔使食嘢咧，系唔使养，唔使养噶。诶，使唔使买刀片嗰啲啊？唔使啦，嗬。诶，唔使啦。继续倾偈啦，讲埋嘢先啦。难得错，我来啦，睇下讲咩先。嗱，呢两个人咧，其实后期咧好重要嘅。不过我哋啊，算啦，好唔好？诶，呢个都好重要噶。不过我哋就唔好再讲出嚟啦。啊，知道嘅朋友唔好留言啦，算啦，好唔好？系啦，知道嘅忍忍先，到时就会知噶啦。呢三个人都系非常之重要嘅。我恳请大家吓、啊、忍一忍。喂，讲晒嘢，讲晒嘢。阿尔敏，喂，我哋可以去补给啦。好彩有阿尔敏佢嘅英明领导，佢嘅选择通常都系正确嘅。即系无啦啦，佢又谂到条桥咁样啦，问我哋好唔好，制唔制咁样。系啊，喂，咁我哋开始任务噶咯。好啦，好开始。哇！又听到佢大叫，佢都 say yes 啊，好嘢咁样，好嘢，唔使打啦，你哋快啲走啊！其实如果艾伦咧有痛觉嘅话，都几惨喎。喺只巨人入面，因为佢打巨人嘅时候咧，成日打到自己只手会断噶。系啊，烂晒咁样噶嘛。咦喂，阿艾伦俾人围啦！哇，几型啊！哇，呢啲摔角嚟嘅，劲啊真系！哎，真系可以用啊，好嘢！喂喂，我试下用下先。嗱，而家揿紧正方掣，系你打紧佢个肚。喂，好简单就已经可以打死只巨人咯。圆圈咧？圆圈系超 B， 下面嗰行气唔见咗。哦，黄色嗰行啊。等下先，哎，教我哋点用啦？而家先教，好少。系咯。系啊，三角形就是掟达人，交叉是回避，回避中按正方势应该是突进攻击。咁长按交叉是乜咧？一阵试下先。好啦，按住个圆圈就是超必杀技。你要储满气先咯，呢啲咪又无双玩法。好啦，系咯，正常无双玩法啦。巨人无双嚟啦，我哋耶！哇，终于变无双啦！三角形先，三角形，三角形，系啦，终于变无双。喂，佢咬你，叮！哇，砸咗佢啦！哇，喂喂，呢只细嘅好啊！仲有几只喺后边啊？哇！
避中揿，回避中揿正方形啊！你打我啊，喂，打我啊！哇哇！我 feel 到佢下巴甩咗咯，因为你扣咗啲血咧，佢会慢慢回复翻嘅。因为巨人系识得再生噶嘛。喂，你打一人定打建筑物噶阿俊？顺便打埋啦，横掂到一擦。我想问本部喺边啊？你小心啲打到本部啊！咦系喎。空中攻击跳起先。あいつが俺たちに興味がなくて助かったぜ。呢下咁嘅攻击都几得人惊喎，睇下踩烂啲地嘅，捉起佢先。好变态，系要捉啲细粒嘅，踩佢啦。喂，细粒嘅先正啊嘛。喂，喂喂，远影远影，耶！哇，打万几啊！边度多啊？呢度多，呢度多，再杀啲先。你唔系杀啲，你拆嘢喎，大佬。我见到你拆嘢喎，真。我报警喎。诶，你眼花啫。我呢啲唔想噶，佢咁啱喺隔篱。喂喂喂，过嚟过嚟，我俾。哎呀，我仲想俾个靓仔去玩添。耶！喂，停友停友，就后边。诶，最终讨伐队长出现。最终讨伐。唔好唔好唔好，打佢住。呢、這个我哋储寒储爆寒气先。好啊好啊，佢又嚼乜嘢啊？佢想食咩咧？佢唔会食我哋嘅。打后边先，杀晒其他先打佢啦，不如系嘛？系啦，我哋计嗰啲讨伐数嘅。哇！大型奇人种讨伐，细粒仔细粒仔。阿卢一，どうせ、俺たちあの巨人を援護するか。正気かよ。巨人を助けるだと？你寒气爆了喎！隔篱一小心，杀埋先啦！前面就有只，呢度系啦，杀埋呢只我哋翻去就爆超必，咁细粒嘅喂，得啦，得啦，得啦，可以翻去啦，快啲过去啊！保护呢度先，喂，你啦！一嚟超必冇咗，睇都睇唔到我净系睇佢唔到，佢已经死咗。系啊，我啱啱转角，佢想转个弯啫，掟个靓弯，一嘢俾人挖拳。诶，轻晒啦，出晒烟。巨人只眼识着灯嘅咩？あの巨人の謎を解明。可能装咗啲 LED 喺里边。この絶望的な現状を打破するきっかけになるかもしれない。同感だ。そんなこと。例えば、あの巨人が巨人になる可能性があるとしたら、你話艾倫冇曬冇曬血，即係冇曬能量，佢就會消失係咪啊 ？OK。本気で言ってんのか？而家應該係有啲，而家應該係有啲巨人埋嚟食佢嘅喎，會唔會咧？冇，出嚟啦！出嚟啦！融啊，融化！呢班人喺度望紧，搞咩咧？呢、這个咩料啊？咁样。さすがに力尽きたみてえだな。呆晒个都。其实咧，有啲人就系谂住即刻走嘅，但系咧，突然间见到艾伦，哎呀，冇出嚟啦，就是、见到个身体咁熟口面嘅个背脊咁样。哇、哦、，Mikasa， 佢一直都喺度咧扮镇定咁样噶嘛，而家个样急不及待冲咗落去，几咁惊喜啊！我原本谂住佢死噶啦，佢唯一嘅生存目标咧就系话佢死咗就唔可以再回忆阿艾伦，所以佢先至咁努力去生存咋。Mikasa， 佢终于激动到喊啦！系啊，佢平时好冷静噶嘛，好感动啊呢刻。平时哭到窒都唔笑噶，佢系。
关到而家喎。艾伦你醒啦，你扮嘢啫系咪啊？揽够啦喂。エレンはあの時巨人に飲み込まれた。アイロン唔系俾巨人食咗嘅咩？阿尔文系咯，佢都好惊奇。阿尔文先觉得奇怪啊，佢只手点解会喺度嘅咧？嗱，只手又冇事啦，真嘅只手。これをエレンがやったってことか。我嗰时睇漫画咧，我睇到呢一刻咧都好感动。真系啊，你估唔到突然间会阿伦变咗巨人出嚟帮手。Yeah，S， 真系成件事估唔到，成个古仔咧几好写得。阿伦无啦啦死咗，我初初睇嗰阵咧，真系咧觉得咧，以为咧个主角真系 ham 咗。系啊，我真系睇漫画睇咁耐，好少会，咦呢、這个应该系主角嚟嘅，点解咁快死咗嘅？好出奇啊！艾伦哇，又断脚又甩手咁样，仲要俾个巨人吞咗落肚，系冇谂到之后咧系会艾伦咧变咗巨人啊！我唔知啲观众咧佢有冇睇呢套故事嘅咧，系真系诚意推介噶《进击的巨人》，坚嘢好睇，系啊，非常之好睇啊！唯一问题系画得核突嘅啫吓，动画靓好多噶，咁你哋睇J2 就知噶啦。好嘢，俊攞咗 S， 咁我哋再接再厉，加油！好啊！